大家好，大家好，茶姨你好，迪偉你好啊，終於認識到你，好開心啊！第一次見面啊！點解我咁想認識你咧？因為咧，我對頭髮咧就好着重嘅。咁有好多關於頭髮嘅迷思咧，我一路想問你嘅。好啊，今日有排問啦，你有冇好多時間㗎？OK 㗎，今日冇問題㗎。我想問你，首先第一個問題咧就係禿頭同埋脫髮有冇分別定係一樣嘢嚟嘅咧？其實好多人都以為係同一樣嘢啦，因為脫髮咧就係一定會禿頭啦。咁又其實唔係喎，因為咧男女都會甩頭髮啦，但係好多時咧男仔咧個頭髮短啲咧，脫咗髮都唔好知。係啊，即係呢啲短嘅頭髮，其實洗完你甩咗都唔知嘅喎。但係禿頭嘅話咧，就係望到個頭個結果咧係稀疏嘅。OK，咁甩頭髮多嘅人唔一定稀疏嘅喎，因為佢生得好快，佢咪冇禿頭咯。咁我想問啊，咁男仔嚟講先算，或者女仔都係應該。咁脫髮咧係邊個部分會脫得多啲？譬如地中海嗰啲位，即係頂呢啲位，係咪會容易開始脫髮啲嘅咧？冇錯啦，係啦，好似男士咁樣，我哋成日都話男士地中海啊，男士 M 字額啊。你好密啊你，少少啦，正常啦。好密。如果攞放大鏡睇都會睇到少少啦。我你唔覺嘅，你唔覺。你頭頂 OK 嘅。OK。係可能死得淨係頭頂 OK 就可能側邊疏得滯啦。其他地方可能要再用仔細啲嘅放大鏡睇下啦。OK。係啊，咁而女仔咧又唔同嘅喎，女仔咧個禿髮咧嗰個稀疏嘅地方咧，佢通常唔會咁明顯，即係好似龍珠嘅比達咁樣係一個 M 字額嘅，通常都係彌漫性嘅一個稀疏。咁由邊度開始先㗎？通常都係頭頂咯，都係頭頂。頭頂咁樣就佢覺得條界咧會稀疏咗嘅，咁所以就女士嘅禿髮同埋男士嘅禿髮咧，雖然表現唔同，但係都係大約都係中間開始嘅。OK，咁大家要小心啦。咁我想問下你，無囊退化會有啲咩跡象？我哋點樣知道自己我有無囊退化嘅潛質啊、跡象啊咁樣咧？係，咁無囊退化咧有幾個表現嘅。第一咧就係話嗰個無囊咧越嚟越細啦。譬如話佢覺得自己嘅頭髮咧越嚟越幼啦，咁甩出嚟嘅頭髮有啲粗有啲幼，有明顯嘅分別嘅話咧，咁就係有無囊退化啦。另外咧就係嗰個頭髮咧越嚟越容易開叉同埋攣曲。但係我哋男士短頭髮咧好少睇到開叉，但係女士就好容易睇到啦。係啊，呢個開叉就係女士比較容易睇到啲。係，但係如果你見到條髮係本身係直嘅，突然間變咗攣嘅喎。咁好多頭髮都攣咗咧，就代表個無囊咧就亦都係退化啦，或者係又粗又幼，或者突然間又白又黑，即係本身條頭髮係黑色㗎嘛。咁如果黑色素嗰個細胞退化咗咧，咁就容易比較白頭髮啦。咁白頭髮都係無囊退化嘅一個表現嘅。因為無囊如果係完整靚仔嘅話咧，佢應該圓碌碌，條頭髮好完整咁出嚟。係啦，即係佢退化嘅時候，可能係咪佢知佢萎塞咗，可能變咗扁咗，變咗出嚟嘅頭髮咧就會唔係圓碌碌嘅，即係個橫切面唔係圓碌碌啦。係啦，咁就容易變攣啦，容易變攣。即係變咗突然間個頭髮好似陰毛咁生出嚟，攣晒。咁就好大問題啦，係啊，或者好似假底毛咁樣。係啊，因為假底毛同埋陰毛咧唔係鹹濕嘢嚇，即係認真講，嗰啲橫切面咧同頭髮嘅最大分別就係佢哋係三角形噶嘛，冇錯冇錯，不等邊三角，但係我哋頭髮應該圓形噶嘛。冇錯冇錯啊！迪偉你對頭髮嘅了解都幾深入下。因為我哋咧，如果拗頭咧係呱呱聲啦，我哋拗腳咧可能嗦嗦聲啦，我哋拗胳肋底或者陰毛啲係呱呱聲喎，嗰啲聲係唔同，點解會唔同啊？因為嗰啲毛嘅 shape 係完全唔同嘅。冇錯冇錯啊！你對呢啲毛咧都好有研究啊，其實因為成日勾痕。係咁咧，原來咧啲頭髮專家咧都諗過咧，將啲陰毛咧或者胳肋底毛咧直上你個頭度喎。因為咧原來陰毛同胳肋底毛咧係唔會因為咧越大年紀就越少嘅。我意思我笑嘅原因係因為我細個我朋友咧，佢電個頭電窿晒，佢話點解你電個頭好似陰毛直咗落個頭度？因為傷咗嘛啲毛囊，所以就會攣啦。咁初頭啲人不如點解啲男人咁少頭髮？不如將啲胳肋底毛同陰毛直落你個頭度，或者啲胸毛啊，啲西方嘅男士好多胸毛噶嘛。咁直落去咪解決咗個禿髮問題咯。跟住發覺有問題喎，原來嗰啲頭髮咧係生唔長㗎。你有冇發覺胳肋底毛可以生到10幾20 cm？